Hello，大家好，我係理想家嘅主持人 Talon。咁今期嘅最主要內容咧，係同大家分享一下中山西區三大神盤嘅一個優劣勢。咁同埋咧，呢三個樓盤攞嚟作翻一個綜合對比咧，對於我哋考慮翻嚟退休度假自住嘅香港街坊嚟講，邊個樓盤會更加適合你哋？咁同時咧，有關注香港 channel 嘅街坊朋友，肯定知道呢三個樓盤就係我近期拍嘅中山西區中旅彩虹，仲有我哋嘅幸福匯，包括我哋嘅華潤人行公園四季1期、2期嘅。咁 OK，咁首先我哋睇翻我哋一個開發商背景嘅一個對比。咁我哋睇翻中旅彩虹啦，係由香港麗豐控股開發嘅，喺香港嘅話咧係有一定嘅品牌知名度啦。咁所以對於香港街坊嚟講咧，你哋一個生活需求咧，同埋你哋嘅一個喜好嘅話咧，係相對嚟講比較了解嘅。OK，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幸福匯，幸福匯咧係由中山潤達實業有限公司開發，喺中山本地咧一直係有比較好嘅一個口碑嘅。咁包括我哋依家幸福匯咧係賣緊我哋4期嘅產品，早期嘅話1期、2期、3期已經係賣晒啦，而且1、2、3期咧都係多數係中山本地人買嘅，基本上佢哋對我哋幸福匯早期嘅產品亦都係比較認可，基本上已經達到咗即係出1期追1期嘅一個狂熱程度噶啦，所以佢嘅口碑咧真係非常唔錯嘅。咁我哋再睇翻我哋華潤人行公園4季咧，係由我哋嘅央企華潤同埋我哋新加坡人行聯合打造嘅一個樓盤。咁首先啦，你聽到央企華潤嘅話，其實佢嘅一個品質咧已經係非常有保障噶。包括我哋依家去到我哋華潤人行公園4季呢個樓盤嘅話，其實可以見到佢嘅一個外立面啦，包括我哋入邊嘅一個小區園林打造啦，亦都係屬於一個比較中高端嘅一個樓盤嚟嘅。因為佢嘅一個外立面，包括我哋嘅小區園林打造咧，亦都係非常高品質嘅。所以咧，佢嘅一個品質啦係非常有保障嘅。咁睇完我哋開發商背景啦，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交通地理位置。咁其實中旅彩虹又好，幸福匯又好，華潤人行公園4季又好，呢三個樓盤咧都係同屬於我哋中山西區嘅一個彩虹片區嘅一個位置嘅。咁呢個位置咧，其實我哋三個樓盤咧，亦都係相對嚟講係比較集中於我哋嘅彩虹片區中心嘅位置。所以呢三個樓盤近到咩程度咧？佢哋基本上可以步行互通噶啦，大概步行嘅時間都係5到10分鐘左右嘅啫。所以呢三個樓盤係挨得比較近嘅，所以佢哋一個交通配套咧，亦都係相對嚟講非常接近嘅。咁唯一唔同咧，就係我哋嘅中旅彩虹咧，佢哋樓下咧就有我哋嘅香港直通巴士站點，係可以直接坐車翻到我哋嘅香港太子、荃灣等地嘅。同時咧，我哋呢三個樓盤亦都係非常靠近我哋嘅中山北站啦，同埋我哋咧周邊有我哋嘅翠景道啦、北愛環啦，仲有我哋嘅105角道嘅。所以我哋呢三個樓盤咧喺我哋西區中旅彩虹片區呢個位置出發，去到我哋中山市區組團嘅東區、南區、石岐都好，其實揸車嘅話咧都係8到10分鐘左右一個車程所以呢個地理位置咧係相對嚟講係非常唔錯嘅，同埋咧幾個樓盤對比落嚟咧，亦都係平分秋色。OK， 咁我哋睇翻我哋嘅生活配套啦。咁中旅彩虹嘅話咧，佢嘅一個生活配套啦，唔使講係非常成熟嘅，因為佢樓下自帶咗我哋嘅彩虹匯嘅一個雙子嘜啦，包括我哋嘅5月花電影城等商業配套啦。包括你現時見到我哋屋苑樓下嘅話咧，商業配套入邊已經係進駐咗一啲比較知名嘅品牌嘅一啲餐飲店啊，好似我哋嘅大家樂啦、KFC 啦、麥當勞啦，其實已經係進駐咗我哋嘅一個中旅彩虹樓下。咁同埋咧，我哋三個樓盤咧周邊亦都有我哋嘅一個麥德龍啦、迪卡龍啦等大型商超嘅。咁同時亦都係比較近我哋嘅中山市中醫院啦。包括我哋最大型嘅一個 shopping mall 都係喺我哋呢個樓盤附近，叫做天悦城嘅。咁呢三個樓盤其實我哋揸車過去一個時間咧，大概都係幾分鐘左右一個車程可以去到啊。所以佢哋嘅生活配套其實大致上都差別唔大。唯一唔同嘅話咧，其實幾個樓盤咧，可能更加集中於去翻我哋中旅彩虹呢邊咧去食嘢所以呢個中旅彩虹咧，佢嘅一個商業配套優勢咧會更加明顯少少。OK， 咁我哋睇翻我哋嘅一個小區環境。咁小區環境嘅話咧，我哋中旅彩虹咧，佢係一個圍合式嘅一個佈局啦。咁樓間距咧係比較闊嘅，而且咧係有2.5萬方嘅一個公園式闊景園林，仲有3大主題泳池、英式草地滾球場等等嘅一啲我哋嘅一個小區配套嘅。咁同埋咧，我哋中旅彩虹咧仲有翻我哋嘅一個會所啦，所以佢嘅一個小區環境咧係非常好嘅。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幸福匯啦，幸福匯咧佢嘅優勢咧就係佢嘅容積率咧係非常低，而且係一個圍合式嘅佈局，所以佢嘅樓間距咧亦都係非常闊嘅。咁同埋咧，我哋見到幸福匯咧總共只有5棟樓所以容積率低咧係好正常嘅。OK， 咁同埋咧佢嘅一個園林景觀咧亦都係非常唔錯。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華潤人行公園4季，公園4季嘅話咧
係分一期、二期嘅。咁一期嘅話咧係一字形嘅一個板樓啦，二期嘅話咧係塔樓嘅。最主要賣咧依家其實都係賣翻二期一啲升級戶型嘅。咁同埋二期嘅話咧，佢作為一個塔樓嚟講咧，佢嘅一個戶型設計 design 上面嘅話咧，佢嘅實用率啦，包括佢嘅一個佈局咧，相對嚟講咧會更加合理好少少嘅。咁同埋咧佢嘅一個綠化咧，一期、二期都好，都係做得非常好嘅。咁講完以上幾個咧，咁我哋再睇翻我哋一個價錢啦。咁其實中旅搶紅嘅價錢咧都有同大家講過啦，就係我哋依家賣緊我哋嘅清盤特價單位嘅，只有我哋嘅108平方咧3房2廳2衛戶型啦，同埋我哋140平方嘅一個4房戶型嘅，咁全部都係帶我哋嘅精裝交付啦，同埋全屋中央空調嘅。均價嘅話咧，大概係喺14000幾到16000左右呢個均價嘅。睇翻樓層啊，而且佢依家剩翻啲高樓層，大概單價都要去到係15000左右呢個均價先買到落嚟啊！呢個就係我哋嘅中旅搶紅價錢。咁幸福匯嘅話咧，而家最主要賣咧就係賣緊我哋嘅92平方3房2廳1衛呢個樣板房啦，仲有我哋嘅104平方嘅一個3房單位，同埋115平方嘅一個3房，仲有一個就係119平方嘅3房。咁119平方咧就係睇江景嘅，如果唔睇江景嘅情況底下，其實均價嘅話其實都係喺14000幾左右。咁如果睇江景嘅話咧，均價就要去到係16000幾啦。啊，咁呢個就係我哋依家幸福匯在售嘅一個價錢。咁我哋睇翻我哋環洋公園四季啦。咁呢個樓盤咧，其實我哋最主推咧就係我哋二期嘅一個升級版戶型嘅。咁好似我哋95平方嘅3房2廳2衛戶型啦，仲有我哋105平方嘅一個3+1房嘅一個南北對流雙陽台戶型嘅。咁呢個均價嘅話，其實亦都係喺13000左右一個均價嘅，矮啲樓層12000幾嘅都有啊，而且樓層選擇性咧亦都係比較多嘅。呢個咧就係我哋依家目前環洋人行賣緊嘅一個價錢啦。OK， 咁講完呢度啦，咁我哋再睇翻我哋一個3個樓盤嘅一個優缺點啦。咁西區中旅搶紅嘅話咧，佢嘅一個優點咧就係產品層高嘅話咧係3.15米嘅。啊，裝修牆面嘅話咧係有全屋嘅複合板交付啦，同埋背景牆嘅話咧都有配備嘅。咁包括咧佢嘅戶型嘅一個得房率嘅話，其實都比較高，而且主陽台咧基本咧都有贈送，而且可以做小房間嘅。咁小區商業配套啦係比較成熟啦，自帶商業啦。咁分配嘅話咧，因為佢係學區房啦，可以讀到我哋嘅西區中心小學啦，教育資源啦亦都係比較好，而且係現樓喎。啊，隔離咧亦都冇輕軌啦，冇快速路干擾。啊，呢個咧就係我哋中旅搶紅嘅一個優勢。咁缺點嘅話，其實亦都係比較明顯。啊，因為佢嘅樓盤咧相對嚟講比較大，二手房同埋新房咧一個價差咧會比較大啲嘅。咁同埋咧佢依家在售嘅4期咧，佢有北向啦、西向啦呢啲朝向啦。咁相對嚟講咧，朝向咧對比其他兩個樓盤咧就差咗少少啦。咁其他方面嘅話都係優勢嚟嘅，冇咩缺點噶啦。咁我哋再睇翻我哋一個幸福匯。咁幸福匯嘅優點咧就係佢門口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西區中心小學啦。香港街坊你哋可能唔考慮小朋友讀書啦，但係如果話本地人嘅話，肯定會考慮呢一點嘅。住喺呢個屋苑嘅業主咧，佢哋嘅小朋友咧出門口咧就可以翻學啦。所以呢個咧就係佢嘅一個優勢，非常方便。而且咧佢嘅商業配套亦都係比較成熟，樓下嘅話自己都有一個超市嘅。咁日常嘅消費嘅話，亦都可以話比較便利。而且咧佢係現樓，仲帶埋精裝修交付啊，可以實現到快速入住嘅，唔需要你等啊。同埋咧佢嘅一個小區容積率咧亦都係比較低啊。最主要一個優點就係睇江景啦。OK， 咁缺點嘅話咧就係佢嘅一個小區內部嘅話咧，佢配套係比較少嘅。第一啦係冇泳池同埋冇會所啊，咁同埋咧佢嘅戶型咧亦都係比較傳統，有啲戶型嘅話只有一個洗手間嘅。咁而且咧佢嘅江景房同埋非江景房差價嘅話亦都係比較大，14000幾同埋16000幾，包括佢依家4棟嘅江景房要賣到19000幾，所以價差咧亦都係比較大。而且佢嘅北向嘅話咧係望翻我哋嘅中醫院嘅，係有部分我哋本地嘅人咧都會比較介意呢一點。OK， 咁講完我哋嘅幸福匯啦，咁最後咧我哋再睇翻我哋嘅一個西區環洋人行公園四季。咁優點咧好明顯，華潤品牌品質肯定有保障。咁同埋佢小區園林咧係一個新加坡風格嘅，你入到去見到咧同埋其他一個小區園林咧係完全唔同啊，睇起身係高端大氣好多嘅。咁同埋咧佢一期咧已經係交付晒，目前咧就剩翻20
20零套嘅一啲貨尾，所以一期交付咗之後，佢嘅口碑咧亦都係非常唔錯嘅。而且咧每棟樓樓下嘅話咧有唔同嘅主題架空層，同埋我哋嘅健身房啦、兒童樂園等等嘅一啲飯會所嘅。咁仲有咧佢嘅一個交付標準亦都係比較高嘅，戶型嘅實用率咧亦都係比較高嘅。而且咧佢95平方嘅一個戶型咧有5.3米長嘅一個陽台喎，115平方咧戶型咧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4房喎，呢個係非常難得嘅。而且隔周邊嘅教育啦、商業啦、休閒娛樂等配套咧，亦都可以講話好完善。咁缺點嘅話咧，就係佢北面嘅話咧係北外環同埋深茂高鐵，咁部分嘅樓宇嘅話咧，佢係有噪音影響嘅。好似我哋依家2期呢邊咧，佢賣緊嘅呢啲產品嘅話，相對嚟講會比較靠近我哋北外環同埋深茂高鐵。但係我覺得佢嘅一個距離嘅話，其實都有段距離，都唔算話一個好大一個缺點。同埋佢嘅2期交付嘅話咧，佢都係有雙層隔音玻璃嘅。基本上你關埋窗門嘅話，一啲噪音都冇。同埋2期嘅話咧，佢係有部分嘅一啲回遷房啦，所以佢後期一個居住氛圍咧就唔會話咁純粹啦。咁交付時間嘅話咧就會比較遲啦，要去到2026年啦。所以嘅話咧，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園四季一個缺點大家都可以斟酌一下。咁綜合嚟睇嘅話咧，如果你哋係注重開發商背景同埋我哋嘅一個居住氛圍嘅話，其實中旅彩虹咧係一個好唔錯嘅選擇嚟嘅。同埋如果你注重佢一個高交標、高質量嘅話，中旅彩虹咧係完全可以達到你嘅一個交付質量嘅一個要求嘅。所以咧，中旅彩虹咧係一個好唔錯嘅選擇。如果你哋係追求低容積率咧，同埋睇江景睇我哋嘅江邊公園景觀嘅話咧，其實幸福匯咧可以作為優選因為只有幸福匯呢個樓盤咧，佢係睇江景嘅，其他嘅話咧，其實佢哋一個生活配套各方面咧，其實大致上咧仲冇咩區別最大嘅優勢咧就係幸福匯係可以睇到江景，係其他樓盤實現唔到嘅，同埋佢嘅一個交付質量咧，同埋小區園林咧，其實啱先都講到都係 OK 嘅，都係非常唔錯嘅。咁我哋再睇翻啦，咁如果你係對我哋小區綠化品質同埋考慮性價比高，而且咧戶型更加實用嘅話咧，其實我哋嘅華人夜行公園四季就可以達到呢啲條件啦。咁其實呢3個樓盤對比落嚟咧，我更加傾向於華人夜行公園四季嘅，因為佢可以攞最少嘅錢買到一個最實用嘅產品，同埋咧佢嘅一個交通配套咧，同埋其他2個樓盤咧真係平分秋色嘅，冇咩話相差比較大嘅地方。OK， 以上咧就係我影片嘅主要內容啦。咁今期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如果對於你哋係有幫助嘅情況底下咧，可以點個 like 啦，或 share 出去分享俾更加多嘅一啲街坊朋友嘅，亦都感謝大家嘅支持啦。咁如果話有其他方面係想了解嘅情況底下咧，亦都係可以喺我評論區，可以喺我影片下方咧去留言嘅，咁我都會抽第一時間出嚟去回覆翻你哋。OK，咁今期就分享到呢度，下期我哋再見，拜拜。